好，哇！睇下佢嗱點鏈啊都唔變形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，會教大家整一樣中式麵點，係咩咧？就係鹹饅頭。鹹饅頭啊！咁咧其實咧，我喺之前個 page 咧，我都有 share 過2條片嘅啦，都係整饅頭嘅。一個咧就攞記錄，一個咧就手搓嘅。嚟到而家呢個2020年啦，咁又有啲新嘅啊鹹饅頭咁啊，其實好唔好聽到鹹饅頭就話咦鹹饅頭咁，其實咧唔係太鹹嘅啫，唔係太鹹，但係咧佢就叫佢吊一吊嗰啲味嘅。咁其實咧好多饅頭啲 recipe 咧都係冇鹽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專登整一個有鹽嘅俾你食。信我，如果你中意食饅頭嘅，你就係咁用啲份 recipe， 唔使用牛奶啊，唔使起咩種，就係咁直接發已經好好食。好，咁啊呢個鹹饅頭點樣整咧？我哋而家就去片，去片，中筋麵粉啦，跟住加啲酵母，嗱跟住呢度少少鹽、砂糖，跟住食用水啦。同埋少少嘅油嘅。嗱咁開頭步驟好簡單嘅啫，我哋搓一搓勻嗰啲麵粉去先。嗱咁啊，而家咧有啲鹹鹹慘慘嘅，啊唔使理佢住，佢哋就係咁啊擺喺張台度鬆弛佢個零2個字先至再搓，唔使嘥力。跟住咧，咁啊有啲時間咧就同你講解下啦嚇，一個比較學術性嘅問題啊，點解有啲食譜佢直接搓到光滑就可以，但係有啲食譜啊就話要鬆弛一下先至再搓咧？其實原理好簡單，因為你每一隻牌子佢個索水度都唔一樣，有啲索水索得快啲嘅，咁你咪可以嗱聲咁樣啊起到麵筋出嚟咯。有啲索水度係爭少少嘅，咁你咪要鬆弛一下，等佢個麵團自己產生啲麵筋出嚟先咯。啊，不過鬆弛嘅時間咧，你亦都唔可以話鬆弛得太耐喎。我哋啊鬆弛個零2個字乜都夠噶咯。點解咧？因為饅頭以直接發做法為例，啊，即係而家講緊直接發饅頭啊，唔係講緊嗰啲起種嘅饅頭。以直接發嘅饅頭為例啦，因為我哋落咗酵母啊嘛，你鬆弛得太耐嘅酵母咧，佢就會產生咗二氧化碳嘅啦。咁個麵團會膨脹咯，咪有好多氣泡咯。好似壓麵嗰陣時啊，咁你嗰啲氣泡咪唔容易整穿佢咯。啊，跟住所以整出嚟嗰個表皮唔滑啦。嗱好，咁個饅頭咪光滑咯。然之後唔使等㗎啦，直接分割做5嚿。嗱咁你哋咧當然用翻個磅稱一稱啦。咁我咧啊個手感比較好啲，我直接搣出嚟嘅啫。嗱分翻做5粒。啊你哋自己揾個磅稱啊。OK。我哋將分割好嘅饅頭啦，滾完佢先。因為饅頭咧佢本身水分比較少，整嗰時應該唔需要用手粉。嗱，再嚟饅頭啦，再我有屈搓喺側根嗰度碌出去。嗱，我哋做一隻單手嘅示範，麵團咁樣接，然之後就咁樣攞呢個位啊，嗱攞呢個位，1、2、3。嗱咁啊，如果你係搓得靚嘅話咧，咩見唔見到啊？嗱個收口位啊，就咁中間一點嘅。然之後將啲饅頭我哋咁樣搓一搓高佢，咁你蒸完咪冇咁扁咯。嗱咁樣，嗱跟住你咪擺入蒸籠度咯。啊咁我蒸籠就衰啦，唔大唔細啊，擺唔到5隻，咁唯有又要蒸多水。
啊，係咪真係要用蒸籠呢？咁其實就我個人喜好嘅，我自己就中意用蒸籠嘅，因為呢，佢蒸籠咧傳熱比較柔和啲啊。咁啊，如果你唔用蒸籠嘅，咁你咪上面甩塊布喎，甩塊布。如果唔係呢，你蒸嗰時好多水蒸氣啊，係咁滴喺個面頭呢，個饅頭表面呢，咁就唔靚噶啦。有冇蒸籠都好閒嘅啫。OK， 冚好個蓋，我哋發酵先。嗱，呢度麵團發酵咗1.5倍，咁我哋咪攞去蒸咯。咁啊點去判斷呢？啊老土啲嘅你咪揾把間尺度佢啊，發酵前4 cm 1.5倍，即係6 cm 啊又得。啊揾手指篤下佢，有個手指印。嗱揾手指手指篤下佢，嗱見到有個手指印咁樣又得。話邊個判斷方法都可以嘅，睇下邊個啱自己嘅啫。咁啊，而家隔離燒緊爐啦，咁我就同大家叫做分析下，唔好話分析下，研究下咁樣啦嚇，研究下究竟凍水落鑊好啲啊，定係滾水落鑊好啲呢？嗱，我自己個人咧就中意滾水落鑊嘅，因為咧佢時間一定夠準啊。因為我教你哋凍水落鑊，我冇所謂嘅。其實對於我嚟講，凍水落鑊同埋滾水落鑊我都係咁樣落，但係以一個叫準程度嚟計啊，因為你每個人凍水，即係我屋企個爐呢啲尺寸，個爐啲尺寸同埋你屋企用嗰啲煲起上嚟嗰個水滾嘅時間都唔一樣，咁咪導致到大家個成品蒸出嚟嘅時間唔一樣咯，啱唔啱先？嗱，所以呢，我嘅教學呢度啦，我就攞滾水落鑊嚟計數呢，咁就會提高大家嘅準成率嘅。我哋冚一蓋啦，咁呢，我哋開中細火，咁我電磁爐呢，我喺度用緊88火嘅啫，開中細火蒸佢大概4個字度。嗱，咁啊而家過20分鐘啦，我哋熄火，例牌動作啦，開少少蓋，等佢散一散啲熱氣先。咁啊，等佢5分鐘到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打開個蓋嘅啦。好啊，嗱，咁我哋而家過5分鐘啦，嗱唔使攤太啦，睇下仲有蒸氣喺度嘅，仲有。得啦，得唔得就唔得嘅啦。好，哇！睇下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咪100分啊？白白正，又飽滿。嗱，饅頭啊，放置一段時間啦，你睇下，唔會巢嘅，隻隻都反光嘅，係嘛？實際上佢哋早已潛伏喺京都附近。睇下佢，點鏈啊都唔變形㗎，個質感係咪好掂啊？嗱，咁饅頭啦，你哋最好啦嚇，搣咗張紙咧，然之後就擺翻個架嗰度放涼，我哋如果食唔晒，咁新鮮出爐係最好食嘅啦。好好味啊！饅頭加翻少少鹽去調一調個味。即係唔使送粥啊，唔使再點牛奶啊，都已經好好味啊！我諗咁鹹鹹地嗲把，我一個人食到2嚿啫嘛，所以我諗住食1嚿，清清地呢個人鐘就搞掂，但又好喎，但又好味喎，又唔複雜。嗱，咁有機會你真係要試下啦，呢個係真心推介嚟嘅。好，今日個鹹饅頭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分享其他嘢啦，拜拜。